你搵到橋啦？早啲講啊嘛！我哋搞咗半日啊，跟住我哋夾硬行咗去條河咋？哇！咩事啊？Senka？哇！哇！老虎嚟啊！黐孖筋啊！哇！點打？Senka，答我啊！Senka，哇！有冇可能用刀打？哇！上得咁快，黐線啊！拜唔理你。哇！黐孖筋，走啊！邊夠打？Hi，你唔搞掂咗隻老虎先繼續行動會好危險噶，唔理佢咪得咯。你冇事嘛，Senka？你好嚟浸下水咧。嚇！你俾隻好大嘅老虎攻擊啊！我哋都係啊，不過冇你嗰隻咁大隻咯。呢個附近就係佢哋個竇啊！哇！呢班嘢可以配合得咁好啊，真係嚇親我啊！你撞到好似係佢哋嘅大佬啊！唉，我負責搞掂呢啲樹啊，你就搞掂嗰隻老虎啦。我得翻最後一排子彈啫，俾我啊！唉，咁你將手槍同埋藥仲有所有嘅嘢交俾 Senka。我知啦 ，Senka，我同你調轉個通訊機啊。點解又要我去打老虎？你俾啲狙擊槍我啊，好嗎？又要我打老虎咩啊？唔走唔通企定定，俾你變36。我行咗去邊啊？喺呢度。阿魯達夫今晚乜嘢夜唔夜？涼都沖完都未入嚟，你幫我教定水先，一陣間沖多次咪得咯，嘻嘻。可唔可以用刀打？咪喐！哎呀，頭先有機會劈佢啊！我就用翻槍啦 ，AK。哇，走得咁快，黐孖筋！嚟，出嚟，過嚟，過嚟啊！上嚟，死啊！我淨係可以打佢一嘢啫喎。哎呀 ，miss 咗，頂！冷靜，過嚟，哇！啱啊，慢慢嚟，唔使急。落嚟，乖，落嚟。乖啦，喂，唔好咁奸。哇！哦，唔係好痛咧，好彩。哇！你喺度等我啊，已經咁乖嘅。呢隻老虎嘅肉體會唔會太硬啊？過嚟，係機會啊！卡死你，哈哈哈哈！哈哈，佢做咩卡嘅嗰度？哈哈！白痴仔，等先啊，死未啊？哇咁硬嘅，咩老虎嚟啊？出嚟，落嚟，好機會。哇，好硬喎呢隻咁嘅老虎，我要喺度咁樣輪迴幾多次佢先死啊？死未啊？死未啊？落嚟啊！咩啊
濕住等佢，你5 P 字，佢應該認為你打晒赤樓咁濕住等佢，一代宗師不好殘忍。咩啊？吓？唔係啩？邊個啊？邊個啊？邊個話我打唔死啊？邊個話我打唔死啊？你有似嘅，哇！太好啊！你成為森林之王。哇！你想做啲老虎嘅大佬啊？我就算啦，我唔想做老虎啦。咩啊？已贏啊！老虎仔好慘，俾條契弟咁話。哇！真係好得人驚嘅對手啊！呢隻咁嘅嘢咧，呢隻咁嘅老虎咧，應該同暴君咁上下勁。睇嚟作為百獸之王咧，冇咁嘅力量咧，係做唔到啊！邊個話我打唔贏啊？Jason 嚇，覺得佢好慘啊！係啊，如果唔係跌落喺度咧，佢唔會死啊！唉，由得佢死啊！呢個係戰勝者嘅權利同埋義務。咩附錄打咗幾億隻先有，傻咧！